大家好，我係姊妹。咁今集呢個視頻咧係嚟到咗我哋嘅合正東部灣啦，同大家分享我哋3期而家賣緊嘅東南朝向嘅46方嘅單間嚇，係位於我哋77、78、79座呢3座咧，都會揀一套影俾大家，因為呢3套嘅價錢咧都係差唔多係13萬以內可以買到嘅。同樣咧，佢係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啦。咁我而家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呢個商業嘅會所呢一個位置3樓。咁呢一個位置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東部灣絕佳嘅一個視野。咁遊艇碼頭啦，同埋我哋前方呢個沙灘，仲有咧呢一個位置嘅水公園都可以睇到啦。就係我哋成日講呢個業主可以免費喺呢邊遊玩嘅水公園就喺呢個位置啦。每一戶業主咧係3張票係免費入嚟呢邊玩嘅。咁呢個會所入邊咧3樓嘅位置係有一個比較少一啲嘅健身房嚇，然後2樓咧係有個福氣閣中餐廳，然後1樓咧係我哋華潤萬家嘅超市。咁呢一度都可以買啲生活用品啦。咁前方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期洋房商業街嘅位置。咁如果你想要食宵夜啦，同埋咧食早餐嘅話，咁呢一邊都可以滿足到嘅。我哋過嚟呢邊睇一睇。咁3樓呢一度係簡易嘅呢種健身房，就平時呢度跑跑步啦，或者拉伸下啦，呢一度係冇問題，佢係比較少一啲嘅。然後我哋前面就出嚟呢一個位置。咁嗰邊嗰個位置咧係之前我哋售樓處嘅位置咧係有個商業嘅健身房。如果你想要請個教練啦教你鍛鍊嘅話，咁呢一度都係可以嘅，但係需要出錢啦。呢一個就唔使啦。然後我哋啱先講嘅嗰個商業街嘅位置，喺出邊咧。嗰個新光羊肉串呢一邊咧，晚黑食宵夜嘅時候佢會開嘅，而家係冇開中午時間嚇。咁再過去呢一條街行過去有個酒吧街，咁我哋平時想要喺呢邊放鬆下，食個下午茶啦，或者飲杯酒啦，咁呢一邊都可以滿足到嘅。同埋咧，我哋合正係有自己一個業主飯堂，就係我哋一期69座1樓嘅位置啦。咁如果平時唔想煮飯嘅話，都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業主飯堂啦，都可以滿足到我哋一日3餐呢個需求嘅嚇。咁我哋呢個配套就咁講咁多。而家咧上嚟望一望呢3套房嘅一個景觀同埋佢一個裝修嘅情況嚇。我哋都體驗下呢個小區嘅環線電瓶車俾大家睇一睇。咁呢個電瓶車咧係佢喺小區入邊咁環線去行嘅。咁大概10嚟分鐘咧係有一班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馮師傅啦。如果平時想要咁上上落落嘅話，都可以叫呢個馮師傅去車我哋嘅嚇。咁我哋上嚟睇睇第一套嘅位置係位於我哋3期第1座77座呢一個中層嘅位置。呢一套房咧係19樓嘅。咁啱先咧，我坐馮師傅嘅車從呢個華潤萬家超市上嚟到呢個單位嘅話，大概就係2分嚟鐘，差唔多3分鐘呢個時間啦，都係比較快嘅嚇。咁先睇睇呢套房嘅一個景觀啦。咁呢個東南朝向嚟嘅，咁佢係比我哋2期嗰邊46方嘅單間嘅話，咁視野係更加闊落嘅。咁前面咧係睇到呢個佳兆業嘅別墅啦，
同埋咧融創仲有我哋富力灣嗰個灣口，全部都可以睇到嘅。咁睇一睇佢入邊一個狀況嚇，咁成個開間咧係有3.9米嘅，所以露台都係比較闊落啦。咁平時喺呢度坐喺呢一個位置探翻呢個海景，飲翻杯下午茶或者早上起身嘅時候睇到呢個日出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景觀，好唔錯嚇。咁入邊呢一度咧，業主可以放咗2張1.5米嘅床啦，咁中間一個長途櫃，所以佢呢個空間都係做得比較闊落嘅。咁牆身嘅話就冇咩需要點去執嘅，就係呢一邊有啲甩呢個牆皮係甩咗一啲啲嘅，所以都係需要自己後期修補翻下。咁我哋睇一睇呢啲個電視櫃啦，同埋櫃仔都係做得比較新淨嘅。咁後期咧都可以繼續用翻嘅嚇。同埋咧，佢呢一度同我哋衞生間嘅位置，佢係做咗呢種玻璃嘅。咁業主咧，佢係做咗呢個防窺嘅紙黐喺呢度。如果我哋想要做翻個衣櫃嘅話，咁呢一個位置都可以做翻嘅。咁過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咁佢係呢個廚房咧，佢係單星盤，同埋咧佢係用電嘅廚房嚇。啲櫃仔咧都係保養得幾新淨，唔需要去整佢啦。同埋呢個搖煙機咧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嘅嚇。咁左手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衞生間啦。咁3期呢一度，就算佢46方呢種單間咧，佢呢個衞生間都係做得非常之闊落，乾濕分離。你睇一睇佢呢個淋浴間嘅話，成個呢個闊度都係有1.7米嘅一個闊度，所以都係非常之大嘅舒服嘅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入戶門嘅位置啦。咁自己咧佢係換咗呢個電子嘅密碼鎖啦，同埋咧佢出邊呢個位置，佢係有個位，如果你想要利用翻呢個空間嘅話，咁可以自己到時換翻加裝一個嗰種防沙嘅門都係可以。咁平時打開咗之後，呢個單位都係非常之斜方嘅。咁出嚟走廊位置呢一度，佢就係睇出邊嘅一個山景啦。咁呢一塊地咧，佢係後期會建翻呢個別墅，但係短期呢個時間可能10年以內啦，都見唔到啦。所以往後10年都係咁樣一個景觀嚇。咁呢一套房咧，現時一個放盤價嘅話係128000，咁之前都有放盤嚟13.5萬嘅，咁而家係降咗1萬蚊嚇。咁整體嚟講嘅話，佢都係保養得比較唔錯啦，可以做到拎包入住，自己買翻一個衣櫃啦，同埋嗰個雪櫃啦，咁就可以直接過嚟住嘅啦。咁我哋跟住落嚟睇78座嘅，咁我哋跟住落嚟睇一睇第2套嘅位置。咁呢一套咧係位於我哋3期第2座嚇，78座，然後佢係一個高樓層嘅位置，睇一睇佢出邊嘅景觀有冇更加闊落。然後高樓層嘅話，視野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內灣多一啲啲嘅海景，其實唔會話爭好遠嚇。咁露台呢度同樣都係3.9米嘅一個闊度啦。咁佢放咗一個呢種電熱水器，萬家樂牌子嘅，咁都係通咗個燃氣啦。如果你想要安翻個燃氣嘅熱水器喺呢邊都係可以嘅，或者咧可以自己改翻個廚房都係冇問題嚇。咁呢一套房咧就係吉屋嘅一個狀態啦，自己到時買翻個家私電器就可以入嚟住啦。咁可以睇一睇嗰個牆身同埋天花啦，都係保養得幾唔錯。就係呢一埲牆咧有啲少少呢個污糟嘅問題，到時可以自己油翻佢就比較靚仔嚇。咁睇一睇佢一個格局其實都係一樣嘅，因為3期呢一邊佢每一座都係咁樣一個設計嚇。咁衛生間嘅位置同樣都係呢種乾濕分離嘅3段式嘅一個設計嚇，總係都係有個窗對住我哋呢個房間入邊嘅，所以呢個光線其實都係唔錯。咁3期呢一邊4積嘅單位咧，佢係冇呢種明窗嘅，只有一個抽氣扇喺呢一度嘅嚇。咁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原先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係用電嘅。咁呢個業主咧就冇咩用過，所以都係非常之新淨嘅嚇。
咁呢一套房咧，一個放盤價嘅話係13萬呢個總價嘅，比我哋啱先睇嗰套係貴咗2000蚊。但係呢一套咧係需要自己買啲家私電器先可以過嚟呢度住嘅。咁圍落嚟嘅話都係比嗰套係貴翻咗一啲嘅嚇。咁我哋跟住嚟睇睇第三套。咁睇第三套，睇睇佢呢個風窗係咪有啲眼熟咧？咁之前咧係有嚟影過嘅，係位於我哋79座呢個位置13樓嚇。咁之前係全個東寶灣最平嘅一套46方嘅單位啦。但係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又係位於我哋最後尾呢一座，可能就係因為呢一個原因咧，就算佢係最平嘅一套都係比較難出手嘅。咁呢一套房咧，業主而家都係降咗價嘅，係全場最低嚇。咁現時一個總價咧係125000嘅。咁景觀啱先有睇過啦，就好似冇啱先我哋睇嘅嗰兩套更加闊落嘅一個景觀嚇。但係呢個業主就封咗個窗啦。咁出邊呢個走廊位置咧，都係保養得非常之新淨，然後佢哋都係用呢種電嘅熱水器啦，同時都係有呢個燃氣嘅，所以自己可以封翻個窗，唔使封窗啦，就可以做翻個燃氣廚房都係冇問題嚇。咁入邊咧係擺咗2張呢個1.5米嘅床啦，成個屋入邊咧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嘅，可以做到直接過嚟呢邊住買低啲簡單嘅呢個家電就可以嘅啦。咁同樣格局下，我哋數一數睇一睇，佢廚房嘅位置都係同樣好新淨啦。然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衛生間嘅位置，同樣都係乾濕分離呢種設計嚇。因為佢格局都係一樣嘅，就掃一眼就可以啦。咁呢一套房咧，就我哋睇完啦。做翻個總結，3套房啊。咁第一套嘅話係位於我哋77座，就唔使行咁遠啦，就相比嚟講係近咗一啲啲嘅。咁呢一套79座咧係全場最低係129000呢個總價嚇，都自己買翻啲家私就可以啦。咁第二套咧係78座一個高樓層嘅。咁如果你中意呢種高樓層嘅視野啦，咁第二套其實都係好唔錯啦。咁我哋就睇你自己去選擇點樣一個單位嚇。當然啦，都係你自己過嚟親身去體驗翻，先會知道邊一個先係你自己中意嘅單位嚇。咁如果你想要過嚟呢邊睇樓，可以掃我上面呢個二維碼啦。WhatsApp 同埋微信啦都可以聯絡到我嘅，或者咧可以叫我呢個發詳細嘅資料俾你都係可以嘅嚇。咁我哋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